言詞說話糖，我返嚟啦！喂，哆啦 A 夢，唔喺度嘅，奇怪啦！佢明明約咗我放學返嚟就決鬥扮鬼面噶喎，咁算點啊？只係遲咗少少啫嘛，等到我一陣都唔得啊！真係冇人情味啊！嬲完之後就覺得好眼瞓啊，自己一個瞓晏覺啦。我諗大雄應該差唔多時候返到嚟，跟住發一輪牢騷，然之後就會瞓晏覺噶啦。原來哆啦 A 夢你喺度噶，喺邊啊？扮鬼面決戰就留返下次啦，因為突然間發生咗件大事，所以我要出一出去啊！大事？大家決定要喺空地度集合開會啊！即係點啊？如果趕得切嘅話，希望大雄你都嚟啦！你唔好再匿埋啦，快啲出嚟啊！啊！我再順帶一提啊，我而家唔喺呢度噶，你而家聽到我嘅聲係我喺30分鐘前講噶。喺30分鐘前？頭先佢話喺空地開會。哆啦 A 夢，發生咩事啊？又話開會？贏咗啦！應該話個會俾人強行終止咗啊！大家聽我講啊！我頭先聽到一個好壞嘅傳聞。係乜嘢好壞嘅傳聞啊？傳聞係胖虎，佢最近又試想開個人演唱會啊！個人演唱會又要聽嗰啲瘋狂走音嘅歌，聽到都令人打冷震啊！甚至連尋日嘅飯都嘔埋出嚟啊！仲要我哋聽幾個鐘啊！所以我想同大家商量一下，有冇辦法令到胖虎唔好再開個人演唱會，或者再發生咩事啊？既然商量呢種事，你哋點解唔揾埋我胖虎啊？你話我嘅個人演唱會點樣話？我話期待。哎呀，好期待呀！係咁，我一定唔可以辜負大家嘅期望啦。個演唱會聽日舉行，好似話會唱足3個鐘，唱足3個鐘。無懼困難，一要去做，呼叫作父母，人威化，和習慣，歡笑爆旺，聽日唱歌，超級好聽，會鼓出一晚。咁樣嘅歌要我哋聽足3個鐘，簡直酷刑啊！哆啦 A 夢，諗乜辦法啦？你叫我諗都係冇辦法噶啦，我根本就冇法寶可以令胖虎佢唔唱歌。點會咁噶？頭先嗰啲係咩啊？你指咩啊？殘留喺房裏面嗰啲聲啊！啊，嗰樣嘢，延遲說話糖，係可以令啲聲延遲發出嘅糖嚟嘅，係可以令啲聲延遲發出嘅糖，食一粒就會延遲10分鐘。啊！你頭先講咩啊？我完全聽唔到啊！喂，哆啦 A 夢，你去邊啊？都仲未講完就走咗出去，真係啊，冇解噶，淨係口喐喐，點知你講咩喎？咁你就遲啲先會聽到我講咩啦。食一粒啲聲就會延遲10分鐘先至聽到，同頭先一樣啊！哆啦 A 夢唔喺度，但係聽到把聲啊！頭先聽到嘅聲係我10分鐘前講噶。原來係咁，會遲啲先聽到你講嘅嘢，所以叫延遲說話糖咯。我諗到個好主意，只要用呢樣嘢，我哋就唔使聽到胖虎嘅歌啦。哇，又係喎！果然係大雄啊，諗古惑嘢就叻，其他嘢就冇咁醒。唔知古惑嘢叻，其他嘢都有咁叻嘅。咁好啦，如果想令到胖虎嘅歌聲要遲3個鐘先聽到嘅話，1個鐘頭係有60分鐘，即係要6粒糖。3個鐘頭嘅話，即係俾18粒糖佢食就得啦。係啊，
咁只要胖虎喺唱歌之前俾夠20粒呢啲言辭說話糖佢食，就會直到個演唱會完結，我哋都聽唔到胖虎嘅歌聲。喂喂，你哋兩個啊，聽我講啊！我同住喺呢度附近嘅幾位太太一齊組成咗個合唱團啊！我哋個合唱團遲啲會有個演唱會添啊！夜櫻花，夜櫻花，成長春風桃嬌艷。覺得點啊？喂喂，你哋有咩意見？快啲講嚟聽下啦！啊？咩話？聽唔到啊！嗰啲歌聲簡直聽到都會覺得心口翳住，好想嘔啊！冇辦法相信呢個世界會有人走音走得咁嚴重啦！真係希望永遠唔使聽到就好啦！咁曳，你兩個今日冇得食零食啊！媽媽嘅歌聲真係唔錯喎！冇錯，係啊！今次嘅演唱會肯定會好成功啊！我已經做好晒心理準備，食咗最後的午餐先嚟。我已經預約咗，準備要入醫院噶啦。唉，我一早咪我爹哋幫我買咗全世界隔音最好嘅耳塞俾我噶啦。小夫，俾佢識穿就好弊噶啦。啊？你講咩話？嚟啦嚟啦，大家快啲入場啦！快啲入場！快啲入場！快啲入場！喂，小夫，你做咩啊？冇嚟精神嘅？喂！啊！哇！咩事啊？小夫，你真係好大膽啊！是乜 testing？ 高條舞是乜高條舞最威 ？Thank you， 多謝各位光臨。我知道咁多人為咗想聽我唱歌，咁踴躍過嚟，多謝大家嚟聽我演唱。喲，胖虎，好期待啊！大雄、哆啦 A 夢，你哋兩個明白真正嘅藝術啦。我覺得好開心啊！講埋晒啲奉承嘅說話，佢係成咁真係要 encore 嘅話，我一定會喊嘅。就即係咁，我都卜定入醫院啦。啊！早知係咁，尋晚就搬屋離開呢一區啦。好啦，大家等到頸都長啦，我嘅個人演唱會馬上。等陣啦，胖虎，你連續唱3個鐘頭，好傷喉嚨噶。開始前食翻啲潤喉嘅嘢啊！係喉糖嚟噶，係可以令把聲變靚嘅糖啊！令把聲變靚。食20粒左右就夠噶啦。20粒邊度夠啊？我要全部食晒佢。就快開始唱啦！要將個頭耷低，仲要腹部用力，如果唔係就會失去知覺噶啦。我乜嘢都聽唔到喎。胖虎佢個樣明明唱到好嗨咁個喎。係咪我對耳仔突然有問題咧？淨係聽唔到胖虎把聲啫喎，真係太好啦！咁嘅話，佢唱幾耐都得啦。
重咁開始。無分困難也要去做，我叫做胖虎。有冇搞錯啊？半夜三更邊個喺度唱歌嘈喧巴閉啊？仲要勁走音，真係好難聽啊！